揸出去 Newcastle 先，咁之後食完飯之後咧就會揸去 Edinburgh 咯。我哋嚟到行程第一站北方天使 Angel of the North。我哋而家嚟到 The Angel of the North。Angel of the North 就喺 Sunderland。喺邊啊？我哋而家就去 Newcastle Stadium。我想睇下個數啊。咁之後我哋就去聖 James 睇下紐卡素嘅主場。首先當然要睇下有咩買啦。睇完一個冇人知道係邊個嘅 Royal Jackie， 再睇一個巴巴先識嘅舒利亞啦。呢個 line 係用佢嘅名嚟命名嘅，當然唔少得佢嘅雕像，同埋唔知一個乜水嘅阿叔。我哋嚟到 Scotland 啊！你知唔知點解我哋知道我哋就嚟去到 Scotland 啦？因為我哋而家就嚟到 Hadrian's Wall。Hadrian's Wall 咧就係嚟起，因為 Emperor Hadrian 咧就想 separate England from Scotland， 所以哈德良就起咗個城牆嚟分開蘇格蘭同埋英格蘭。所以沿住呢個地圖就可以揾到城牆嘅遺跡。沿住 Newcastle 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好似呢啲嘅城牆，你就係喺人哋啲屋企或者馬路附近嘅啫。我而家係英格蘭啊！我而家係蘇格蘭啊！英格蘭、蘇格蘭、英格蘭、蘇格蘭、英格蘭、蘇格蘭。之後我哋就去咗一個古羅馬嘅城市啊 ，Corbridge Roman Town， 都係哈特蘭命令起嘅。佢點解要起呢個城市呢？就無從稽考啦。我而家先知道英國有一個咁大嘅古羅馬遺跡㗎。嚟到呢度，記得裝佢哋嘅導賞團啊！如果唔係，呢啲石頭都唔知係做咩㗎。呢個叔叔係每嚿石頭同埋每嚿建築物都係好仔細咁樣講述嘅，話俾我哋聽之前點解會起啊，同埋會有咩用途嘅。好似呢一個咁，上面呢就係馬路，下邊就係引水道嚟嘅。睇咗一半左右啦，我就悶到要去細路仔嗰度啦。有啲咩買啊？原來之前啲人用蠟板嚟寫字嘅，寫完之後呢，就用翻啲蠟，咁之後就可以再寫過啦。Beeswax, so you can just melt the beeswax and start again. What are you doing, Venice? Yeah. Will wobble and fall off a bit if you try. 你睇下，重到啊！我連我個頭都揼唔起啊！我都係唔應該做士兵啊！拜拜。They're heavy because they're meant to be thrown. 啊！都係拎呢個矛輕鬆啲，但係都幾重㗎。Effectively, yes. 所以呢個景點都幾好啊！大人就可以喺度睇下嗰啲古蹟，細路仔就可以睇下之前嗰啲工具。去完哈德良城牆，就知道我哋就去到 Scotland 啦，蘇格蘭。經過咗英格蘭嘅最後一間咖啡，就嚟到蘇格蘭嘅邊境啦。我哋由紐卡素去到愛丁堡，就係上 A 路嘅，所以好喐好震，好似玩緊過山車咁樣啊！我哋首先停一停喺一個小鎮 Jackburn。我哋嚟到 Scotland 啦。有啲咩地方㗎 Jackburn Abbey。咩地方喺呢個 Jackburn Abbey。唔好問我呢個 Abbey 有咩特別，係個司機要唞下，所以先嚟呢度啫。由 Jackburn 揸多個幾鐘頭車，就去到 Edinburgh 啦。喺邊啊你？ Edinburgh。喺 Edinburgh。今日去 Edinburgh 做咩㗎？一陣再同大家去睇啦。
我哋而家嚟到 Carlton Hill 啦，呢度有我哋 National Monument of Scotland。我哋行咗上嚟 Carlton Hill， 就到咗我哋 National Monument of Scotland。呢個 monument 咧就係紀念拿破崙戰爭死咗嘅蘇格蘭士兵，而且呢個咧就有個好靚嘅風景添。呢個咧就愛丁堡 Castle 啦，仲望到成個景色添，仲望到個海啊！呢個 monument 咧起咗10幾支柱之後咧就冇錢起啦，你哋見到好似未起完咁樣。係呢個 Carlton Hill， 仲有呢度之前嘅天文台。係就係由嗰個 William Playfair 個數學家去設計。咁之後我哋就落翻山，沿住 Royal Mile 進發啦。Royal Mile 係愛丁堡一個好出名嘅 High Street 嚟嘅。呢個城市周圍都有人彈風笛，好有氣氛啊！呢啲蘇格蘭人喺個裙下邊仲冇着底褲咧。我哋咁啱仲睇到有人喺度拍緊戲啊！你問過附近啲印度人，佢哋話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演員嚟㗎。等我同佢影翻張合照先。影完人哋拍戲，我哋就繼續行 Royal Mile 啦。仲會經過一個 Adam Smith 嘅像添，唔知邊個 Adam Smith？哇！Adam 臥底就係報喺呢間 Adam Smith 國際學校裏邊。英女王生日你放唔放假？放啦。即係關。呢個就係 J.K. Rowling 咗《哈利波特》咁書嗰條街，呢條街叫做 Victoria Street， 而且佢就喺其中一間 coffee shop 嚟浸書嘅。而 J.K. Rowling 成日打等嗰間 coffee shop 咧，就係 The Elephant House 啦。本身 J.K. Rowling 嗰間 coffee shop 咧就燒咗嘅。而家睇到嗰間呢，就係再起嘅，但係都睇到好多嗰本書嘅對白同埋圖畫，仍然好多 fans 嚟呢度㗎。呢度可以買 butter beer， 同埋可以買 souvenir 添啊！喺個 Elephant House 過幾間鋪，就有一間 official 嘅 Harry Potter shop。啊，超多 fans 入去排隊買嘢啊！墳場呢個景點，冇睇嗰度幾多人？呢度咧就係 Thomas Riddle 嗰個 grave 嚟嘅，就係 inspire 咗 J.K. Rowling Tom Riddle，A.K.A. Lord Voldemort。呢個墳場吸引咗好多哈利波特嘅 fans 嚟呢度。因為哈利波特嘅作者羅琳呢，佢就諗啲名，咁之後就嚟呢個 graveyard 咧，就揾到好多哈利波特嗰啲名，好似呢個啦係 Potter， 呢個係 McGonagall。終於就嚟揾到，我哋就嚟揾到 Thomas Riddle 個 grave 啦！我哋揾到啦，喺呢度啊！揾到乜嘢啊？ Thomas Riddle 個 grave 啊！邊度啊？左定右啊？左。呢個 Thomas Riddle 應該唔知點解死咗，仲有咁多人探佢啊！除咗哈利波特嗰啲墳墓呢，仲有呢隻狗仔 Bobby， 佢喺呢個墳場都幾出名㗎。呢隻狗仔好忠心㗎，佢個主人死咗，而且呢，佢就每日都陪住佢，所以個政府就起咗呢個雕像嚟紀念佢。之後我哋就係食 lunch 啦。呢間就係愛丁堡嘅海鮮餐，呢個就係 oysters 啦 ，pasta 加啲 mussels 啊啲嘢啦 ，grilled 嘅 lobster 同埋個湯。而呢個陰嘅午餐呢，我哋就去愛丁堡城堡啦。但係個壞消息就係我哋由山腳行到上去山頂啊！已經辛苦，我哋就終於嚟到愛丁堡城堡啦。另一個壞消息就係我哋行到上山頂就要再行返落嚟。去完愛丁堡，我哋就去另一個地方 Glasgow。見到山下邊個球場就知道我哋而家嚟到 Glasgow。咁呢個球場係咩啊？
攞咩獎係唔知啊。 ？Champion 咯。而家呢個球隊西路提有5個日本嘅球員㗎，所以呢個球會嘅 shop 咧就有好多日本球員嘅 souvenir。Euros 2024。我而家就喺全世界最大嘅馬嘅雕塑，一隻有幾重啊？幾大啊300張咁大。你後邊嗰隻？哇！唔係啊，嗰隻啊。邊隻啊？嗰度行過去睇。呢隻先係咪？而呢隻馬同埋一陣間介紹嘅轉升降機，就係個政府就想人用嗰啲運河嘅。大家觀眾應該諗緊，我哋由呢度點樣可以上去最頂嗰度呢？我就話俾你哋聽啦。咁咧呢個 hill 咧就叫做 Fulcrum Hill 咧，咁咧就可以喺個船嗰度，咁就轉到去另外一邊就可以上山頂。Yeah. 我而家等緊上船啊！呢個轉升降機咧就連接咗 Scotland 主要2條嘅運河。我哋架船入咗架 lift 就開始計，就要 balance 翻嗰個 lift 同埋個運河嘅水位。個過程大概要5分鐘嘅時間，所以嗰5分鐘咧就要喺船入邊呆等。咁之後架 lift 就開始轉上去嗰個運河度。呢個過程又要5分鐘啊！咁之後上到去呢，就又要 balance 翻啲水位。你估係要幾耐？你啱啦，又要5分鐘啊！所以呢個過程就要15分鐘噶啦。而回程嘅時候又要做翻同一個過程。所以聰明嘅你就應該知道我哋喺呢個船上面玩咗呢個嘢玩咗幾耐。冇錯啊，一來一回就係半個鐘頭啊！呢個係一個唔錯嘅景點嚟㗎，但係坐唔坐船你就決定啦。因為搭 lift 上咗上面嗰個運河之後呢，其實就兜個圈咁之後就落返嚟㗎啦。雖然對遊客嚟講，呢程船就好似好無謂嘅，但係對當地運輸同埋有需要用嘅人呢就好緊要㗎啦。你今次蘇格蘭第一集之旅就嚟到呢度啦，你下一集就會去高地嚟睇尼斯湖水怪同埋去天空島啊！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 comment 俾你哋啲朋友啊！